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靚仔啊。今日天氣唔錯，同老婆去江門嘅水街市場嗰度行下街。水街市場咧喺老江門人嘅心入邊地位係無可撼動嘅。逛完水街市場，你又可以順便逛埋江門嘅著名旅遊景點13墟街啦。小車咧可以停去啟明里嘅停車場嘅。水街市場嘅外圍咧，一早就已經擺滿晒地攤噶啦。呢啲係私人種嘅番薯葉啊，豆醬炒或者蒜蓉炒都好好食。呢個係海芋，天南星科嘅植物，有毒嘅。呢個係樹仔菜啊，又叫天香綠，攞蒜蓉嚟炒都幾好食嘅，高檔蔬菜嚟噶。呢個係紅牙芋啊，中秋節必食嘅應節食品之一。紅牙芋真係由細食到大啊，焗熟咗之後飲一飲花生油加豉油就已經係一道美味啦。得閒嚟逛一逛呢啲咁有煙火味嘅市場真係好正。乾咗嘅雞骨炒用嚟煲豬橫脷湯啊，真係正。新鮮嘅五指毛頭啊，呢個真係唔多見。牛大力有好幾個品種㗎，呢個應該係金草牛。呢個就係真真正正嘅土茯苓啦。煲完湯之後呢，啲湯亦會有少少黏黏地。而家10月份新會嘅青柑都已經上市啦，二紅大紅就要遲一啲啦。各種嘅煲湯料都有啊，獨腳柑啦、田雞黃啦、雞骨草啦，有啲地方真係人多到要擠入去先得。新鮮嘅豬肉價錢都唔貴嘅。老雞屎藤有去風除濕嘅作用啊，紅毛仔葉就有清熱解毒嘅作用，金銀花藤都係清熱解毒嘅。呢度賣緊嘅係新鮮嘅車前草啊，不過呢啲車前草比較細棵啲。下邊嘅呢係白花蛇舌草，有清熱解毒消炎嘅作用。哇，呢個係新鮮嘅地膽頭啊，好嘢啊！地膽頭蒸鴨、地膽頭煲雞湯都係一流啊。恩平嘅特產勒菜，學名白勒，係5加科嘅植物。呢度賣嘅係冰鮮嘅扇貝肉啦、墨魚餅啦。三文魚骨13蚊一包，三文魚頭11蚊一包，攞嚟煲個豆腐湯都幾好喎。馬友魚同埋馬鮫魚可以買，但係呢個鱈魚呢就冇買啦，基本上都係魷魚嚟嘅。新鮮粟米10蚊5條啊，幾抵買喎。金銀粟就最甜又冇渣，糯米粟就我自己食唔慣。呢度賣嘅係中甲同埋乳鴿，喺屋企整翻煲滷水浸乳鴿都幾好啊。本土嘅靚糖室，而家竹芋都上市啦，呢啲竹芋都好大條，煲豬骨湯好好飲嘅。塘下鎮嘅特產紅頭葱，呢個葱香味特別濃郁嘅，好靚嘅紅頭溪又叫做洛神花，味道非常之酸啊。用九江雙蒸加埋冰糖落去浸酒，酸酸甜甜都幾好飲噶。補血養顏嘅各位姊妹，將洛神花入邊嗰粒種子搣咗佢，保留佢外面嗰層肉質嘅花萼，洗乾淨陰乾就可以攞嚟浸酒噶啦。好常見嘅加州鱸魚，中文正式名係大口黑鱸。新鮮嘅雞殼4蚊一斤咋，攞嚟煲雞湯性價比一流啊！呢個係寧夏嗰邊嘅菜心啊，而家廣東地區賣嘅菜心好多都係寧夏嗰邊種植嘅。行咗咁耐啊，都未入到去水街市場核心地帶。好靚嘅白葱啊，葱身又夠幼細，攞嚟打邊爐特別甜噶。鱷魚肉48蚊一斤啊，如果屋企有人鉗聲呢，川貝燉鱷魚湯就啱晒啦。白菜乾、劍花乾攞嚟煲湯就啱晒啦。開邊賣嘅鯇魚、松魚頭，還有鯽魚。呢個係松魚味啊，可以攞嚟做順德鱈魚。不過呢啲放血放唔乾淨，唔係好適合。呢個係芋盒，可以攞嚟做芋盒酸，或者曬乾咗之後呢，可以攞嚟炆豬肉都得嘅。鯽魚7蚊一斤，攞嚟煲湯就啱啦，細細條。生魚10蚊3條，生魚10蚊3條，生魚10蚊3條。呢個係八寶花茶，好多種花粉混合而成嘅。喺連州瑤寨嗰啲地方呢，就好流行飲呢隻花茶嘅，都幾好飲下噶。牛排骨33蚊一斤，羊肉你要識得揀先好買啊，唔好買嗰啲太過大隻嘅老羊，亦唔可以買嗰啲太過多脂肪嘅肥羊。
呢兩隻麻鴨公都幾靚，捉晒日子啦。哇！呢啲田雞靚嘢喎。呢個係紅藍葉，又叫紅欖葉，包種專用嘅。呢個係降龍木，放喺屋企辟邪鎮宅嘅。呢啲蕉仔都幾靚喎，表皮橙色啊，聞上去都幾香，2蚊3一斤，買翻一梳翻屋企食。呢梳蕉都幾靚色水喎，就買呢梳啦。馬蹄6蚊半一斤，應該就唔係樂昌馬蹄啦，樂昌嗰啲大隻好多。大牛鎮嘅牛啊，2蚊雞一斤，細細條，唔知粉唔粉嘅呢？台山閩村嘅特色冬瓜蓉月餅，傳統口味啊！行咗咁耐先至嚟到水街農務市場嘅門口啊！水街市場已經翻新過，而家乾淨企理好多噶啦。蜆肉20蚊一斤，花甲肉15蚊一斤，新鮮嘅石斛攞嚟煲龜湯都幾好。水街市場而家比以前真係乾淨企理咗好多，地上基本都冇積水嘅。各種新鮮嘅水果，巨峰提子6蚊一斤，夜蘭花7蚊一斤咋，比之前平咗好多啦。花生芽、蘆筍同埋新鮮嘅蓮子。到秋天啦，又係食柿嘅季節。毛薯啊，又叫豬仔薯，我哋最中意攞嚟煲豬骨湯噶啦。呢個我就睇唔明啦，點解要將啲糊切開晒個口嚟賣呢？知道嘅大神喺評論區嗰度話過我聽啦。有各種各樣嘅靚臘腸、靚臘肉、靚臘鴨，臘鴨蛋都有啊。臘鴨11個半一隻，好抵食喎。槐花、蝦皮、墨魚乾，各種規格嘅蝦尾、淡菜、柴魚乾，淡好生晒嘅大倉魚。呢邊係熟食檔，有我哋最熟悉嘅洋辣椒魚餅，還有鯪魚餅啊，睇見就想食啦。呢邊係臘味檔，燒雞、燒鵝、燒鴨都有。呢種所謂嘅花螺呢，學名係深溝東風螺，原產自緬甸、孟加拉呢啲國家，10個着咗2個都係臭嘅，完全冇食用價值，千祈唔好買。食花螺一定要食呢隻養殖嘅正宗花螺，學名係方斑東風螺，螺尾嘅膏好甘香嘅，好似食鵝肝咁。呢種唔係花甲，應該叫沙甲或者沙蜆，學名叫菲律賓連甲。產量大，價錢平，呢種先至係真正嘅花甲，學名波紋巴菲甲。花甲王嘅學名係積錦巴菲甲。白背就好常見啦，佢個學名係琴紋甲。呢種黑青口呢，多數係湛江嗰邊出嘅，佢個學名係好殼背。呢種係本地產嘅青口，學名係翡翠兒背。呢啲係福建猴，比較瘦，肉質比較腍。始終都係台山猴先好食嘅。老闆娘話呢啲係剛收嘅大閘蟹喎，但係而家我覺得食大閘蟹有啲太早啊。無論蟹公亦好，蟹乸亦好，體型都係太細隻啦。蟹公28蚊一斤，蟹乸33蚊一斤，價格係唔貴，但係太細隻啦。而家嘅大閘蟹太早啦，蟹黃蟹膏嘅含量都係好少，我個人係覺得唔值得買。呢啲係餵黃粉大嘅水魚啊，荷葉清蒸就冇問題，燜雞就唔得啦。綠色嗰啲呢係黑斑側接蛙，黑色嗰啲呢係溫室養殖嘅田雞啊。呢個係北美嘅牛蛙。白鴿、三黃雞、黑腳嘅土雞、烏雞，各種家禽都有。新鮮嘅南美白對蝦22蚊一斤，都好大隻啊！呢邊呢冷凍海魚都唔少啊，新鮮度都還 OK 嘅。三文魚骨，黃眼嘅大魚，呢啲係狗頭魚，又叫龍頭魚或者豆腐魚。新鮮嘅黃花魚同埋馬頭魚啊！呢個檔口就有大量嘅新鮮黃腳啦。前面呢個呢係白鯧，都好新鮮啊！香煎咗之後骨都可以食一流啊！呢邊嘅馬頭魚呢出品都好好。而家市場上賣嘅百香果呢，主要都係以呢隻純甜
百香果為主噶啦。揀呢啲巢皮嘅，雖然賣相冇咁好，但係呢，佢個香度、甜度都會更加之高。而且呢種巢咗皮嘅百香果呢，佢更加之輕稱。呢個新鮮啲嘅百香果呢，雖然外觀係好睇啊，但係佢嘅甜度係冇咁高噶，而且好重情。大家以後要識揀啦。廣東三寶啊！陳皮夾硬冇乜草。係啊，哇，好靚！逛完水雞市場，肯定要去可記食翻個腸粉啦。始創於1980年，真正嘅老字號啊！菜單就寫晒喺牆上啦，中意食乜就點乜啦。先俾錢，然後俾個牌仔你。呢啲咁傳統嘅點菜方式已經好少見啦。攞住個牌仔，然後同師傅講食啲乜嘢，咁佢就會煮噶啦。牛腩腸，係啊。師傅先蒸咗一個齋腸粉出嚟先，然後再加上牛腩同埋牛腩汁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再加多一份牛腩河粉，哇，正啊！牛腩河粉12蚊一份，牛腩都唔算少嘅，味道唔錯。牛腩腸粉7蚊雞一碟咋，好抵食啊！牛腩煮得好入味，不過腸粉就少一啲，唔係好夠飽。粉皮呢就唔算薄，但起碼做到唔黐嘴。得閒抽啲時間逛下呢啲舊街區，享受一下真正嘅人間煙火都唔錯嘅。魅力大灣區，活力新江門，呢度係江門嘅13墟街。好啦，食飽返鋪做嘢啦！鍾意我視頻記得點讚加關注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